咁所以咧呢一條線咧係好適合一啲發燒友咧，佢係追求套機，佢想嗰種貴氣啊，嗰種飄逸嘅感覺咧係好，即係會提升呢一方面嘅話咧，我覺得條 Liveworks 咧係好適合嘅。今集咧終於同大家去講香港品牌 SAI 嘅最新旗艦電源。個英文名咧就係叫 Liveworks 嘅。嗱，其實呢條 Liveworks 咧就已經用到12Gauge 嘅單支銀合金，跟住再加埋8Gauge 嘅綜合摩雷晶銅同埋鍍銀線嘅。仲有個技術咧就係複合碳極長接地技術，咁有效咧可以消除到正負電荷啦，防止靜電嘅積聚喺個線身嗰度嘅，咁從而咧就係可以提高到背景個寧靜度啦，同埋個高頻嗰個伸延咁樣嘅。我最中意佢插喺邊個位置咧，就係插喺個拉掛嘅HDP 嗰度嘅。其實我之前都插緊條大約6萬蚊到嘅電源線啊，喺個拉掛嘅 HDP 嗰度嘅。咁但係咧，當我換咗條 Liveworks 插咗落部拉掛 HD 嗰度咧，我就完全掹唔翻出嚟啊！其實佢一個賣點咧，其實佢都係靜啦、幼細同埋好滑嘅。嗰種滑咧係一種，即係你會感覺到係一種瑞士機嗰種滑溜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嗰個速度啦，亦都係十分之快啦，好爽嘅呢條線。